晨觀眾，嚟到沖繩之旅嘅第4日，今日水上活動去浮潛，喺香港已經網上預約咗同俾晒錢，所以食完早餐我哋就出發啦。泊好車之後，工作人員會指示我哋填啲表格啦，之後就換上預先俾晒尺碼嘅裝備。我哋揀呢間叫清潛嘅公司，就係香港人開嘅，主要係見到4歲小朋友都可以參與，因為 Jamie 係好怕眼睛入水嘅。但係喺網站見到有小朋友裝備提供，個頭唔使落水都睇到魚，我就放心晒啦。利用上車時間講一講網上預約嘅方法同步驟先。網站有中文揀嘅，所以閱讀上冇困難。青潛有提供深潛同浮潛選擇，今次我哋就揀咗青之洞窟浮潛。教練團隊識講2文3語，價錢規則大家可以上網慢慢睇。我初睇嗰時咧，主要留意到小朋友最細由4歲就可以開始玩啦，所以咧都唔使點揀咧，就決定幫襯。網頁拉低啲就會見到每日活動時段啦。我哋揀咗10點集合個轉，除咗4歲可以參與呢個重點之外，佢哋仲有 GoPro 同 VR 相機租借服務，之後仲可以睇埋活動流程，每節大概2個半鐘。click 入去個活動流程，會睇到泊車位置、集合地點等等嘅資訊啦，唔逐行解釋啦，大家可以慢慢睇，圖文並茂都好清楚噶啦。如果唔想睇字嘅，都有 YouTube 片介紹。話咁快就到碼頭啦，跟指示等上船，個天好口暈啦。喵喵喵喵喵喵喵。喂，你做咩？你坐好啦。喵喵喵喵喵。今朝落雨，但係而家有太陽。哇！你啲汗真係好勁，你真係好熱喎，仔。唔會飛上天空㗎，係水㗎咋，船係。飛上天空。船嚟㗎啫呢架。人而整水。係啊，因為佢快啊嘛。佢係俾你㗎。我哋而家坐船去目的地啊！係啊。嘅小朋友咧係有。喂，大佬唞唔到氣啊！爸爸。我哋已經 ready 啦。Yes。哦，小朋友落車車。你咁有型嘅，個個都羨慕你啊！OK，原本我係好擔心 Jamie 會驚，結果佢係最輕鬆最開心嗰位。我哋冇借到相機，用返自己部 DJI Action 4，水底畫質都幾唔錯喎。啱啱落水魚唔多，但水好清，水底能見度好高。游水好攰，你浮啫喎，好攰。你同阿仔仔一齊上車啊！有位喎，車未有位。水底見到玩深潛嘅其他人，入到青之洞窟，人多到行花市咁啊！冇辦法，正值暑假，真係人山人海。Jeremy 有靚女姐姐單獨照顧佢，我同 Uncle Key 都可以休息下啦。Jeremy 仲俘虜咗姐姐，影咗好多張單人大頭照添啊！咁嘅咩？而家啲細路咁嘅咩？你俘虜咗姐姐啦。好招積喎！你哋要一家咁樣影？好啊！好啊！其實會認唔認到係一家㗎？OK，認到認到。呢個就交俾佢哋 OK 嘅啦。OK。爸爸夾硬踢翻嚟自己先。OK。你等佢嚟。好，嚟啊！1、2、3。对，看下面，水下。清
之洞窟係日本最具代表性嘅自然景觀之一。佢之所以叫青之洞窟，係因為當太陽光照落海水，水面再折射出藍色嘅光，反映喺岩石上面而命名嘅。洞窟入邊多數係一啲群居喺黑暗地方嘅魚。除咗自然景觀之外，仲有一個奇景，就係我哋喺水面浮潛，佢哋喺水底深潛啦。有教練姐姐睇住小朋友，大人就可以放心喺附近浮游啦。浮游期間，我發現 Uncle Key 開始耍功夫。你俾爸爸出排雲掌啊！Jeremy 全程就係用呢個眼鏡筒睇魚㗎啦，又有私人教練陪，你睇佢個頭都冇乜點濕過。我見到成個大叔咁講嘢，其實又唔知幾條嘅，仲要好近添。頭先冇聽佢話扮餵麵包咩？有啊，我一執啲魚就會行。其實你執咗啲死皮嘅，好開心啊你！邊副？大家唱首歌冧啊姐姐！我哋離開青之洞窟之後，都有一段時間喺洞外嘅海域浮潛，大多數見到嘅都係呢種一條條間嘅魚，游得非常近。原來呢一魚叫綠線豆娘魚，又稱綠大雀啲。好唔好玩啊 Jeremy？ 好唔好玩？好玩。係咪好多魚啊？係咪好多斑馬魚啊？其實都冇睇時間，浮咗好耐之後，教練叫我哋同團友們上船，就準備回程啦。而家唔驚啦，係咪啊？姐姐喺度喎，姐姐啊，頭先保護你個姐姐啊，姐姐太嘈啦，而家聽唔到。呢個姐姐頭先全程保護咗琪琪，保護咗琪琪成程，拖住個水泡，好正。梳洗完歸還裝備就可以自行離開啦。玩咗一上晝，而家就去食午餐。嚟到沖繩當然要食魚生啦，所以今日午餐係食海鮮。由清潛出發，要落返去南邊嘅柏港魚市場，車程需要45分鐘。去到呢個柏港魚市場，哦，低車，睇下有咩食先？番薯。
港魚市場係一個全室內嘅街市咁嘅，本地人好似都會嚟呢度買魚，而重點係有冷氣開放，啲價錢亦都好平易近人。街市嘅環境幾舒服又乾淨，我哋入去兜一個圈先。不過先望下先咯。我哋大概12點半左右到，入邊唔算好擠擁。呢條成2尺長咯。海膽、吞拿魚，同韓國嗰個韓魚市場又唔同喎。呢度真係生咯，係咯，主要食魚喎。同埋佢冇上面嗰層去加工咁樣嘅，好似。全部都係魚生咯。終於見到啲好似係熟嘅嘢。其實有幾間呢係可以現場即買即食海鮮，有位坐嘅，只係喺街市入邊嘅位。我哋行到咁上下先見到。我呢間都正喎，佢個龍蝦，嗰啲凍龍蝦嚟喎。冰咗嘅個龍蝦呢啲。上面嘅圖片其實係餐牌嚟嘅，有圖有中文字，唔使驚唔識落單啦。唔係間間都有得坐低食嘅，有煮熟嘅咧得2間啫。你去前面睇下。最後揀咗一間坐低食，只係收海鮮價錢，海鮮加工係免費嘅。呢間有得免費㗎。嗌住少少刺身食先。龍蝦粥係生嘅。嗱，呢個三文魚唔係好多嘅，得5塊，180 yen，即係圍起60蚊到啦。菠蘿我一棟3140 yen 有150蚊到啦。一塊5塊。蝦就有大有細咯，呢度就900 yen，900 yen 即係圍45蚊，呢度有6隻。飄晒長嘅呢隻，好大隻嘅。係咪冰鮮嘅咧？呢啲定係新鮮？唔知喎，用言語解釋唔到。嗰啲日魚油甘香。用言語解釋唔到。甘香。呢個係新鮮嘅龍蝦刺身同埋熒光貝啊！呢個叫咩啊？夜光貝，sorry。一半就攞出嚟整粥同埋蒸粉絲，一半就炒啦。隻龍蝦仲喺度喐緊。夜光貝，唔係夜光貝啊？係夜光貝。好似蒟蒻啊！個質地好似蒟蒻。筍條。新鮮㗎呢個龍蝦。大嚿試下先。但係好多係冇乜味㗎，龍蝦真係冇乜味。個貝就有一啲獨特嘅味道。呢隻係好簡嘅。幾甜？綠色嘅咁嘅一隻。有辣。嗱，呢個你食得啊？呢個就炒嘅。哇，好香喎！好啊，點啊，少爺點評啊？好啊，少少辣，少辣好唔好食？吞嗰下有少少辣。好正。點樣好食啊？半隻龍蝦尾就蒸龍蝦，就咁蒸熟佢試下係咪有冇味先？係咪我個口已經太複雜？我覺得食唔到隻龍蝦有冇咩味？我話我唔知點解食到啲芝士味咁樣。芝士焗龍蝦嘛。芝士蒸龍蝦。佢就叫真嘅龍蝦味。蒸扇貝。蒸扇貝好似少辣咁。50蚊港紙一隻。呢個就夜光貝嗰隻眼，唔知係咪真係夜光？夜光㗎。唔知。定係成隻夜光㗎？聽唔到。無知又地。食咗呢個先。佢個醬係好似有啲面豉，有少少，其實個辣係等於唔辣嘅。好嘢味啊！
佢叫我哋揀龍蝦麵豉湯定係龍蝦粥。其實我覺得麵豉湯係好正。麵豉湯係會好濃郁咯，但係粥咧就會有嗰個鮮甜味，同埋小朋友可以食。大齋來個龍蝦粥，轉嗰啲腳。龍蝦粥超級鮮甜，仲係有啲龍蝦我都肉啦。想試下嘅龍蝦，爸爸。媽媽試下撩呢個咧。哦，好甜咯！哎，我呢啲係好甜。都有啲係好嘅，好熱嘅喎。食飽飽嘅下一站係購物啊！嚟日本就係要 shopping， 出發沖繩 Outlet。細個嗰陣時好中意 Beams 㗎。中意買啲咁嘅 MK 牌子，食杯果丹茶先。我老婆啱啱問我果丹茶喺邊度。OK， 都幾難揾，高檔 MK 嘢。識咩啊你？真係唔識。而家急切需要買一對拖鞋。睇我哋對拖鞋。因為我哋12蚊店。潛完水之後咧，對涼鞋係十分唔好着㗎啦。本身已經爛爛地。係喎，係喎，係喎。哇！呢件幾靚喎，男裝呢件。果然 MK， 我冇話 MK 有問題啊，我都中意 MK 啊。MK 好啊，緊要及啊！及先啦。Thank you。哦，幾好幾好。佢俾張咁嘅嘢我睇喎。唔知幾多錢啊？等於幾多折跌咗幾多錢？即係連你用腦計嘅都唔想。正啊！腦殘買法。係啦，你就對翻1990，我1194咋。喂，但係我都要揾喎，15啊！死啦！原來嚇咁呢個唔到某同嘅個位置嘅時候，呢張紙都冇用。冇，咁我點知佢係1990咪折咗去到1194咯1999啊？呢個究竟邊個殘障啊？望清楚啲1999爭啊！得幾遠啦？咦？點解爭咁遠？1599嘅。到底邊個殘哦，障？唔係，佢有分黃色啊，黃色標啊，應該係咪？呢個係嘛？即係尺咯，呢個咪尺咯。尺嗰啲就得8折，可能個折就少啲。咁呢個咧？呢個正價。呢個係正價6折。係啦。係咪啊？其實係。喂，你識日文嘅喎？大家估喎。你唔好理啦，你唔好理啦。你唔好理啦，總之你見到價錢，見到嗰件嘢啱先啦，唔好夾硬買啦。Outlet咧，千祈唔好中計，唔好咁容易就心軟買嘢。但係我已經買咗俾我個仔，即係唔係我買嘢，我淨係喺個仔啲錢度扣翻，係幫佢買嘢，買咗件衫仔俾佢。好，死啦！行第一間就已經買咗嘢，垃圾。我發現我哋係一支電錶去童裝，而真係唔會係。垃圾仔啊，真係，唉慘！又話咩試下張 debit card 嗰啲。我哋行緊呢個叫沖繩 Outlet Ashibina， 係沖繩唯一一個正規 Outlet 購物中心，喺2002年開幕，開放式建築設計有儀有曬。美女們拼搏之前記得搽定防曬同帶個風扇仔。啱啱 Nike 網上 shopping 完 ABC 嘛，好，咁入咗 Adidas 先啦。哇，好熱啊！涼下冷氣先。OK， 8折啦，基本8折都係一如以往睇咗啲鞋先，除非有啲特別嘅款係從來冇見過。有啊，呢啲款真係好特別，但係特別核突咯係。好，都冇意義。我哋去 ABC Mart， 呢條街應該唔錯。快碌啊，快瞄一下一個圈。喺我隻腳痛之前要撤離呢度，都係啲好舊嘅款咯。唉，睇下涼鞋有冇。
都係好屋村嗰啲低檔次少少嘅牌子。沖繩呢個Outlet都真係算係冇乜嘢行，鋪頭唔算多啊，同埋全部都戶外咁樣，都頗熱。而家都要坐喺度休息下先。跟住有一架嗰啲流動嘅餐車咁樣，但係佢話佢所有嘢飲都賣晒，咁啊焗住汽水機買支咖啡。咁啊少爺都瞓到寫晒鼻鼾咁樣。而家等埋媽咪去藥妝，上面有間藥妝，買埋就閃。好，咁靚嘅日落，我哋帶少爺嚟呢度 Lamco， 耶！入去夾下公仔先，打兩鋪機先。哇！死啊，有波波池添。小朋友最開心就嚟呢度啦，呢間嘢都唔細，嗰邊仲有啲波波池，大鑊！又使錢，大鑊今次。大鑊今次大鑊。唔好以為少爺好輕鬆，你見佢個身位企到咁遠，就知其實佢係有啲驚㗎。得啦得，做咩啊？加快係咪？定係已經玩完 Game over。玩完。5檔啊？係。佢甩並得㗎喎。哇！5萬幾分鐘有成分鐘夾喎。爸爸發生過什麼事啊？好啦，我以為成分鐘任夾添。發過乜你？前一個環咁樣咯。咁你夾邊個啊？哇！好緊張啊！一放就冇㗎啦，好似你睇下仲有冇得玩？冇㗎啦。掂都掂唔到，都會上翻去㗎。喂，都爭啲，喂有機喎！跌緊落嚟啊！跣緊啊！再夾啊！佢跣緊啊！再夾啊！好驚啊！但係佢嗰個嘢應該係絕㗎。唔緊要，都 OK。唔好以為好易，我最後都唔知試咗幾多次，而盒嘢係冇再喐過，因為冇職員喺度幫手，所以我將個重任交俾 Uncle Key。過翻嗰邊，再過啲。為咗呢隻5檔嘅 Luffy，好難啊！哇！已經就係跌咗落嚟啦。我試下扣呢邊。我哋由佢喺平放喺上面嗰兩條板嗰度拉到佢落嚟呢度啊！去到最後，我哋用盡所有嘅現金，都冇辦法帶到隻5檔返屋企，傷心咗一個晚上。幫你拍個 MV 啊！揸自動波，自動波。哦。因為前面真係好黑喎，一啲街燈都冇㗎。靠反光。我當自己揸緊秋名山，渠蓋入彎。同少爺沖完涼就瞓覺啦，聽日我哋就返香港啦。多謝大家睇到呢度，鍾意我哋嘅分享，記得俾個 like 同 share 俾你嘅朋友，留言話我知你去過沖繩邊啲地方玩啦。下條片再見。